Hello， 大家好，歡迎大家收睇林嘉熙睇樓日記，我係詩詩。今日咧就帶翻大家睇一個神灣嘅一個筍盤。神灣咧講到神灣啦，大家都好知道神灣最出名嘅就係菠蘿，係咪串串鮮鮮甜甜，好好味呢？點解近年嚟香港人越嚟越中意翻嚟中山生活？隨處可見嘅話咧，都係香港人啦喺中山生活嘅分享。優點係有4點嘅，第一個就係交通方便，第二個就係成本優勢，第三個就係環境舒服，第四個就係同聲同氣。今日就帶翻大家過嚟我哋中山神灣遠洋繁花里，係由我哋香港上市公司遠洋集團打造。中山繁花里咧係有我哋中山香港城之稱嘅，係啦，係超過我哋2000戶啊！香港業主置業嘅首選，點解咁多香港人咧都置業呢邊呢？我哋一探究竟。我哋最關心嘅就係點樣返香港係咪？咁呢個就唔使驚啦，我哋樓盤樓下有自帶一個直通巴士，就可以返到我哋香港。30分鐘咧就可以返到港珠澳大橋，個零鐘咧就可以返到我哋香港太子、荃灣等等地方啦，咁咪好方便。而且咧25分鐘就可以去到珠海三寶超市，係珠海市區喎，係咪好方便？因為我哋中山神灣咧係靠近我哋南部嘅，所以去珠海咧同埋去中山市區係一樣嘅時間。加埋咧我哋樓盤有公交嘅樞紐站，咁呢個公交樞紐站咧有多條線路可以去到中山市區。咁我哋25分鐘咧就可以去到中山市區啦，同我哋去珠海嘅時間係一模一樣嘅。交通配套咧係咪好齊全呢？樓盤自帶1.5萬平方米嘅商業體，而且咧有3200平方米嘅主體運動公園，16萬平方米嘅健康園林體系。可以睇到我哋呢個啦，就係16萬平方米嘅健康園林體系，而且咧有6000平方米嘅社區文化中心，樓下有社區醫院，屋門口咧有我哋1201浸式嘅優質教育，而且咧配套齊全，樣樣方便。事不宜遲，我哋上去用白間睇下啦。我哋樓盤嘅佔地面積咧係有38.2萬平方米嘅，全部係有6期開發，依家賣緊係3期。我哋上到嚟啦，咁呢2部 lift 咧可以睇到我哋呢邊嘅設計係2梯4房嘅。咁我今日咧就帶翻大家睇一個119嘅4房2廳2衛。咁我哋入戶花園咧係贈送面積嚟嘅，係啦，私隱性咧比較高。咁你哋可以睇到啦，我哋呢個門啊，全部都係我哋一個交樓標準嚟嘅。入戶門咧一入嚟就係我哋鞋櫃啦，咁呢個鞋櫃咧都係我哋裝修標準嚟嘅。係啦，再行入嚟嘅話，可以睇到我哋有開放式嘅廚房，咁呢個廚房咧，你哋中唔中意咧？上邊係有軌道嘅，如果你中意推拉門嗰啲嘅話，到時我哋裝修標準會整埋嘅。咁我哋行到餐廳啦，咁你擺嗰個8人坐嘅都冇咩問題噶。呢個就係生活用台，生活用台咧望出去可以睇到，哇，田園風景啊，風光無限啊，係咪？再行過嚟啦，可以睇到呢個就係我哋客廳啦，客廳咧都好闊落噶。客廳對出嘅話咧，就係我哋嘅主陽台啦。主陽台睇出去就係我哋花園嘅遠景，有別墅景啦，同埋我哋幼稚園啦，全部都可以睇到噶。仲有我哋鴉髻山啦，睇到未？呢個就係我哋鴉髻山同埋湖啊，全部都可以睇到嘅，有山有水有湖景，真係唔錯噶。再行翻入嚟嘅話，可以睇到我哋呢邊有個洗手間，三段式乾濕分離嘅。真正乾濕分離都係收樓標準嚟嘅，係啦。再行過嚟啦，可以睇到我哋呢邊有個客房啦。客房呢邊嘅話，左一個櫃子咧都冇咩問題噶。行入嚟嘅話，可以睇到身邊落腳都冇咩問題，好闊落噶。係啦，出邊咧都可以睇到我哋同陽台一樣嘅風光無限，都係我哋田園風景。再行過嚟嘅話係2間房啦，呢2間房咧係拆咗嘅，係啦。可以睇到呢邊係休息區啦，呢邊就係我哋一個書房啦，係拼埋一齊嘅。如果你真係好攰嘅嗰陣時咧，都可以聽聽音樂啦，係啦，伴住你工作啦、生活係啊，都唔錯嘅。咁我哋行入嚟嘅話，可以睇到我哋主人房咧都有一個乾濕分離嘅洗手間。呢個嘅話咧，全部都係我哋交樓標準。可以睇到啦，我哋呢邊係咪好闊落？呢個櫃子衣櫃係啦，衣櫃嘅話做咗米白嘅床，身邊落腳都冇咩問題噶。咁我哋儲藏房咧望出去係咪好開闊？哇，全部都無遮擋啊！可以睇到我哋想食嘅灼肉丸啦、大頭魚啦、
魚啦、玩魚啦呢啲全部都喺度㗎。咁如果你中意食啦，哇，都去落去樓下同人哋買啦，係咪好新鮮？如果你哋中意呢個樓盤，首期先3萬蚊啫，係啦，3萬蚊嘅首期送你全屋家私家電，送你產權車位。如果中意呢個單位，評區留言888，我後台私信你啦。記得點讚關注哦。